今日呢套別墅真係不得了，單單裝修使咗800個，你敢相信嗎？嗱，我哋先睇花園嚇，花園咧後花園挖咗一個2米左右嘅一個魚池嚇，仲養咗好多錦鯉，仲有一個涼亭嚇，打造得非常之唔錯。我哋睇下佢嘅外觀嚇，上下咧一共係4層嘅，有地下室嚇，一共咧做咗7個房間。嗱，睇下呢個位置亦都非常之大氣。好啦，我哋去我哋嘅1樓睇睇佢嘅一個裝修情況，點解要使咁多錢？一一同你解答嚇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嚟到1樓嘅位置，單單呢個廳，你睇到我嘅視頻係咪都覺得好奢華啊？全屋全部大理石嚇，石頭嚟㗎，跟住咧佢嘅頂咧全部都係樟木，包括佢嘅呢啲扶手、樓梯扶手，佢嘅房間門同埋佢嘅衣櫃全部都係樟木啊，樟木整成嘅。樓梯1樓到我哋嘅3樓加地下室，全部都係藍玉石啊！真係我從業咁多年第一次見到啊！所以咧呢個業主裝修真係非常之捨得啊！而且房間夠多啊，7個房間啊！嗱，如果大家睇咗我呢條片，對呢一套咁嘅別墅感興趣嘅咧，歡迎嚟品鑑一下我哋呢一套精品別墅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嘅嚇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